勇者塔同埋 Tier List 嘅第一次混合，本身遠距離睇落都還好，你一放大咗之後，咩話？我有收集開 Zippo 火機，兄弟，你有冇見到你有幾格格不入？呢位朋友，你做咩啊？咩事啊你？你有試過？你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啊？Hi YouTube，嘿嘿，Hi YouTube，早晨啊，你哋好嘛？各位朋友，唔知道你哋有冇後悔過俾錢上網呢？今日可能有呢一個需要啦，因為我睇咗唔同嘅朋友嘅一啲收集物品喜好之後呢，而家有少少想洗眼。我睇到一個 post 係講緊大家有啲咩收集嘅癖好啊，就係先放咗一啲好西出嚟，然之後喺下邊就有好多人嘅留言，放低自己收集開啲乜嘢。咁啊有坑有唔坑，任君選擇。但係我哋今日將會係睇下佢係啲好西，然後玩一個 tier list。冇錯，我哋係勇者塔同埋 tier list 嘅第一次混合，先係開箱佢哋啲變態嘅收集嘢啦，然後咧就會係將佢哋評分神級、A 級、B 級同埋 D 級。神級就係、哇，我都想儲啊，呢啲儲到啊真係好夢幻啊。A 級就係、咦都幾好嘅，收集呢啲嘢都係唔錯。B 級就係、各花入各眼啦，有時都會有人收集下呢啲嘢嘅，但係真係唔係個個都想收集咯。而 D 級咧就係、狗也不，連狗都唔想收集啊，就係、咁樣去評分。收集癖我哋睇一睇個 post 嘅一開頭先，這是我收集一年嘅頭皮屑，鋪出你最奇葩嘅收集，收集一年嘅頭皮啊！唔知道佢點解要收集頭皮啦？咩話？我有收集開 Zippo 火機，兄弟，你有冇見到你喺呢一個 post 入邊有幾格格不入？我有收集開keycap 嘅，我欣賞你嗰個收集㗎，係啊。不過我哋今日睇呢啲咧係第二啲嘢嚟嘅，睇下佢樽嘢一年嘅頭皮。我唔知道佢點樣會係決定啊，不如我收集晒啲頭皮啊，好似鹽、芝士粉、有頭髮扣分、薩莉亞啲芝士、Parmesan， 平時間開一行用鼻索。點解有啲黑色嘅皮都係我想問嘅嘢啊？收皮癖啊，笑果，我覺得佢算坑噶啦。咁多位朋友，請你哋投出你哋心目中將佢放喺嘅位置啊！樓主出現了，咁多個樓主咩？唔會啊！咁多位朋友，190票嘅狗也不，恭喜我哋第一個就已經係狗也不啦。儲頭皮呢一樣嘢，只可以講真係好稀有啊！呢一個唔算好舒服啊，睇到嘅時候。下個貓毛想索，應該會有一股淡淡嘅香味。各位朋友，我呢？我哋都有㗎，有人養貓會唔儲貓毛咩？投下票先。有冇人養貓係儲貓毛嘅？儲嘅係1，唔儲嘅係2。用嚟吸係正解，俾大家睇下。仲有儲埋佢啲鬚添㗎。吓？咁多2？喂，你有冇養貓㗎？呢一個我唔肯定係咪啊，但係我之前好似睇過啲 article 咧，貓敏感唔係對啲毛敏感喎，好似係對佢皮膚分泌出嚟嗰啲油分敏感。貓敏感通常唔係對貓毛敏感，而係對身上面嘅致敏蛋白去敏感嘅。呢啲蛋白會喺死皮、口水、尿液入邊黐咗喺毛、皮膚、家私同埋空氣微粒上面。貓毛主要係載體，所以如果你真係洗乾淨咗嘅話呢，就唔應該係會對貓有敏感嘅。你可以狂索。47位朋友係識養貓嘅，83位就可能係熊仔貓唔夠熟。我都要儲低以前兔仔第一次剪嘅毛，大哥略懂皮毛。都懂懂地。我知有啲人會用貓毛貓須做毛氈作品，但如果我養貓都唔會儲。Tiff 之前先至 send 咗條 reel 俾我，係 show 點樣收集貓毛，用貓毛去洗乾淨之後咧，將佢係變成一個裝飾，又或者係杯墊咁樣啊！即係好多人會咁做噶。講啲咁嘅嘢。有一日貓貓唔再喺度，啲毛就會係唯一嘅物品。喺衣櫃揾到10幾年前第一隻貓嘅毛，好感動。冇講埋啲衰嘢啦。有冇諗過收集自己頭髮再整個假髮？冇呢個需要。我收集咗我隻貓嘅毛4個月之後，整翻個波俾佢玩。我哋都有試過啊，只有貓鬚可以上層級。唔理解點解要儲貓毛，本人覺得同頭先嘅儲頭皮冇咩分別。貓係香，愛貓會理解。It's another level shit。成件事變咗人類之後就會好 creep，想像下你嘅貓儲你啲頭髮，整翻個波俾你玩。本身人類就係好 creepy 噶啦。OK， 嗱，自己睇路，各位朋友，貓毛大家會投咩 tier 呢？我可能要拎我嘅貓過嚟係拉一拉票啊，唔好意思啊 Pete。
佢瞓到豬頭咁啊，因為草貓毛收集癖第一個嘅神級。下一個收集蚊之後發毛好臭就掉咗，係咩人先至會收集蚊啊？你有試過？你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啊？蚊餅啊整有茼蒿收喺裏邊，令到佢哋自然死亡，再收集幾乎冇殘血，有啲體內仲有我嘅血。目前喺度考慮緊掉去邊度比較好？收集蚊同收集屍體有咩分別？當你將佢當做食材嘅話，其實你可以話所有畜牧業嘅朋友都係收集屍體嘅。你細個嗰陣都試過，原來有咁多人咁做㗎。原來你哋太黐線㗎。之前因為養冷血動物，例如蜥蜴嗰啲，有時用電蚊拍戰死佢，係咯，咁咪即係當佢係食物咯，當佢係食物咁樣我都覺得 OK。但係如果你係去到咁樣嘅境地，太多食物啦，佢仲要講到明係因為後來發毛好臭，所以抌咗。呢個台遲早會有甲油 Tier list， 唔會，放心，我唔中意佢哋。請開頭投錯 shit， 投 shit 係啱㗎，我都會投9也不啦，各位朋友。答案係 D， 淨係可以咁講。第二個。想問聊天室入邊有幾多個人有儲呢一啲啊 ？Tiff 姐都有儲呢啲嘅相關嘅，係一個食物嘅容器，佢係有儲嘅。然後佢每一次話要抌嘅時候呢，都係依依不捨。第一次見人咁樣儲卡，尊重式嘅儲卡，唔係月餅罐啊！月餅罐係有用嘅裝載器具嚟㗎，差啲估安全套包裝，得20個人有儲咋？你哋對收集好似有啲弱雞喎，你儲 Monster 罐，睇真啲佢係唔同地區嘅深泳，似係有唔同嘅味道啦，唔同嘅地區啦。呢個係日本啊，草莓味期間限定嘅，法式嘅 Cream Brulee 啊，焦糖布雷啊，鹽之花可可牛奶糖，我好欣賞呢一啲嘅收集喎。屋企冇地方，冇咩資格學人收集嘢，呢個只係藉口。我會俾高分，揾到同好，果然 Fred 就係咁偉大，咁容易就可以揾到同好。我喺呢個聊天室入邊都係得個20個，呢兩個係2022年啊，嗰陣時仲未認真收集，之前有揾過但係冇人買啦。客製牛奶糖呢啲係一個幾好嘅收集，又唔核突啦，又冇衞生嘅問題啦。各位朋友，森永牛奶糖嘅包裝 A 級料，竟然只是 A 級料，我會投神咯，好 respect 呢一個收集喎。講真，大家嘅答案係 A。下一個日拋隱眼，即係 daily 嘅 con， 正常係唔使直接抌嘅喎，咁即係佢其實呢個波波成隻手上面都係佢自己眼入邊有過嘅嘢嚟喎，又幾靚，又係污糟嘢，咦，污糟邋遢，污糟邋遢，有聲，點解佢要收集啲 con 呢？不上一個係乾淨少少，我睇到呢一度呢，我動議咁多位朋友嘅收集呢，係請你哋清潔少少，唔尊重又唔理解 ，Daycon suppose 唔使係咯，我都係咁諗啊，就係為咗唔使先至買 Daycon 噶嘛，咁即係呢一堆嘢 suppose 應該係勁污糟嘅咯，係全部喺佢隻眼度攞完出嚟之後就會咁樣咯 ，con 乾咗會變硬變脆，呢個我知，因為細佬我好多年前都係戴 con 嘅，我有少少分享，我都變態㗎，少少變態㗎，有冇人係會除咗個 con 出嚟之後就咁放佢喺度等佢乾，然之後拎起嚟欣賞下咁樣，有冇人會咁做嘅？唔係收集㗎，純粹係等佢乾咗之後攞起上手望一望之後就抌。我會放到佢硬之後再浸翻水整腍翻佢。原來有人仲識玩過我，咩突到想退訂啫？我又冇攞出嚟俾你睇。我開始諗緊退訂嘅事宜。驚你擺學校？我係啲咁嘅人咩？有17個合理嘅兄弟，有136個唔識享受嘅朋友。Daily Con 大家會唔會收集呢？嗱，唔算話好低㗎，都有18個 B 級㗎，係還可以嘅。有3個神添啊，衰鬼！冬菇咩大佬？哎呀，浸翻開佢先。煮食嘅朋友應該就明白講緊啲乜嘢啦。但係主流嘅聊天室咧，都係將佢投喺9也筆㗎。隱形眼鏡9也筆。下個車牌啊，各位朋友，嗱又唔嘥位又剩咁樣。頭先嗰啲話咩 ？Flashback。屋企冇地方，冇咩資格學人收集嘢。嗰啲朋友咧就俾人一巴打落去塊面度㗎啦。最多同我講話，我電話冇位，即係佢喺街度見到同佢一樣車牌嘅咧，佢就會影低佢，然之後收集喺佢嘅相簿度。講真，我唔理解，但係我尊重咯。For what？咁特別，有啲無聊，即係個個收集都係冇特別原因㗎啦，最緊要有特別嘅原因啊！中意咪收集咯，收集貓相，我收集大哥照片，有人話。OK， 請選出圖中含有電單車嘅圖片，全部要剔晒。碌落嚟發現你係最正常。又有同號喎。呢一個 post 咧係雙應區嚟嘅，但係呢一個我唔係話好理解，我就係想俾大家去投嘅。車牌同自己車牌一樣嘅 number， 大家請開投。我覺得收集咩都冇乜所謂，但基本上乾淨衞生的話都尊重。講真，相就一定係乾淨㗎啦。
睇下先。OK， 主流係投 B 嘅車牌，即係普通啦，唔係填肚料，但係尊重嘅 B 級料。第一個 B 級，講真啦，我以為會今日全部都係9廿筆㗎，算係幾好㗎啦。下個呢個我覺得算係最正常嘅，但係其實嗰個 fuck up 嘅程度係同頭先差唔多㗎咋。從小到大自己甩咗出嚟嘅牙，阿媽叫我做過，我阿媽係有幫我儲。Rose 鯊魚，你有儲貓牙啊？你哋有幾多個人有儲過啊？即係唔係而家仲有啦？貨甩牙後補？收到線報好似唔係咁運作㗎，你可以抌咗佢啦 ，thank you。唔可以就咁拍翻落去㗎，你老豆都收藏晒你同你阿妹啲牙。嗱，呢一個係好經常發生嘅事情嚟㗎，所以話咩成日笑人咕咕㗎，大家都有儲呢啲嘢㗎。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咧，係同咩儲頭皮啊、儲頭髮啊、儲貓毛啊係一樣㗎啫喎。即係你無啦啦，哎呀甩咗隻牙添，哎呀等我儲起佢先。3年前掹出嚟嘅恆齒，佢掹得好乾淨啊，好好嘅一個標本。自己啲牙收集唔夠，儲埋狗啲牙。點解狗啲牙仲白過佢咁多？你個仔啲牙你都想嘈啊？好事嚟㗎，我覺得係冇乜嘢啊。隻牙咁靚仔掹嚟做咩？可能佢頂住咗咧。你阿媽講話上排啲牙放低位，下排放高，咁啲新牙就出得靚。唔 get 咩意思啊？即係譬如我上排嘅大牙甩咗，我就將佢砌喺我下排嘅牙度，迷信嘢，玄學級數，可能箍牙，理解唔到。我唔理解，但係似乎係有勁多人有呢一個共通嘅想法嘅。留言話我知發生咩事。OK， 睇下先。吓 B 級料就係呢個，大家都幾尖鋭，但係都好多 A 級嘅。牙嚟講咧 B 級料。下個。以下節目部分內容可能令人情緒不安。由胡鬚砌成嘅 What the fuck？ 好 cursed 啊！佢係一個有藝術天分嘅人，本身遠距離睇落都還好，你一放大咗之後咧，勁核突。點解佢要用鬚去砌咧？大家如果冇俾佢個圖像吸得太近嘅話，唔知發生咩事咧。佢話佢係用佢啲鬚嚟砌畫，開頭以為係假眼睫毛 ，scary but 距離產生美。真係喎，砌張咁咪幾好，係咪？一睇就睇得出係 but 嚟㗎啦，放大就唔係幾好咯。同埋佢點解會有咁多條鬚嘅？唔似係剃出嚟嘅喎。我刪埋佢，係睇到佢嗰啲位嘅，即係佢係掹出嚟嘅，呢啲毛係。第一次感謝我刪 mon 睇，我對大家都幾好㗎，其實俾大家開頭先，唔係假眼睫毛係嘛？藝術品，胡鬚藝術家有 C 嘅話，我會俾 C，主要係藝術分，唔使啦，係啊，太多嘅 Tia 係唔好啊。與其用鬚，不如用其他嘢，即係用畫筆都幾好啊。其實藝術嘢好收集鬚嚟講咧，大家係一票彈出9廿筆，收集毛髮。佢個樣好精靈啊！佢喺我個 tier list 上邊，一個立可帶啊，即係塗改帶，台灣叫立可帶嘅。今日最正常嘅一個塗改帶，其實點解要收集呢？哇，有啲癲喎呢位朋友，你啲立可帶喺呢一度算係小兒科，好整齊，愛了，用嚟扮蜘蛛俠，砌隻高達出嚟。收集文具，各位兄弟，有幾多朋友有收集文具㗎？即係呢一種喎，同一種嘅文具，但係收集到一大堆咁樣放埋一齊喎。呢啲先叫現代藝術，平時博物館嗰啲食屎啦。現代藝術收集 highlight pen，代表住佢塗改咗嘅過去，點。4區兄弟鉛筆，30位收集文具朋友，用完嘅塗改帶會剪一段段嚟接星星。因為嗰一條膠帶係咪啊？太多變咗密集恐懼。當你放到佢好大嘅時候，所有嘢都係密集恐懼。例如係你塊面啦，近少少去望你塊面嘅話，你塊面上面都有好多毛孔，所以我係建議大家克服咗佢。咁如果好多錢會唔會密集恐懼？哎呀，好驚啊！我都想好驚啦。俾你哋開頭先呢一個收集文具，大家會投係咩 tier 咧？係咪啊？早嚟緊呢個，準備完成早夠快砌。有人話自己有儲用完嘅筆芯，筆芯積蓄。OK， 答案係 A 啊！儲文具大家係放喺 A 級料㗎，幾平均。我哋今次個 tier list 同我想象中有啲分別。從讀書到出社會嘅情書，你咩料啊老友？你幾靚仔啊！咁多情書，會有地址，梁少咁嘅樣，咁咪幾好。又唔使咁妒忌嘅，雖然我都好妒忌。唔係啊，我婚都結埋啦。好多情書有咩用啊？冇任何嘢需要妒忌㗎。個問題係收起啲情書呢一個舉動係點樣諗都係有少少自戀㗎啦。個人感覺
即係你收到情書，哦，多謝你啊，哎呀，學妹多謝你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咁睇完之後咪抌咯。情書大家會放咩 tier 啊？我唔問聊天室有冇人有收呢一樣嘢啦，因為可能係一世都冇收過情書啊嘛，係咪？我都冇收集情書係未來嘈交料，可能佢收得好埋啦。D， 因為我冇收過。有冇收集我俾你嘅情書？我冇收到過。分手攞嚟做子彈，唔係喎，我都有收集，因為覺得係人哋一番心血收到你。D for DLLM， 原來我哋聊天室入有咁多包裝幾好嘅朋友，我都有情書收過，但係收過又點啊？如果俾老婆發現點算？算唔係一面倒噶啦，情書嚟講13、18、37。OK， 情書答案係9廿筆。點解當初唔做啲咁嘅嘢？早知你都咁樣做。唔係啊，你要收到先得㗎。九字，各位朋友，咪住，但係唔可以9廿筆喎。我哋有一個大 dilemma 出現咗啦，狗係想要嘅噃。你睇下隻狗嚇，點解咁嘅？我家小狗剛滿1歲嘅蛋蛋，今年14歲。俾你唞一唞啊！我係冇收集我嘅貓嘅蛋蛋嘅，因為佢係個蛋蛋仲喺度，不過佢冇發育啫。想收集大哥嘅蛋蛋，你呢個係犯罪宣言。B for boss。嚇死我咩？唔知你講乜嘢啊！我心嚟一嚟啊！咩啱啱幫狗仔啜完啜乜嘢？嚇死我！啜完肉係咪？你唔好語音輸入唔 check 先啦，大佬啊！啜肉 snip snip 嚇到我啜狗啊！心都嚟一嚟，唔係講笑。喺香港嘅話，醫生應該唔會俾翻你。其實都可以因為狗是不想失去，而不是不久要。令人不安，點解要儲埋佢個我院呢有一？任女友就係有一堆呢啲狗嘅 twenty，係儲到佢哋百年歸老就一齊燒翻俾佢哋，佢係因為信仰理由，只能夠講尊重啦。咁即係佢儲咗幾多粒啊？同埋可唔可以分享下佢係咩信仰啊？有邊一個信仰係儲睾丸㗎？同埋你仲有冇睾丸啊？呢個問題有少少私人嘅，你可以選擇唔答。6隻狗。好多啊！佛教只可以講我對宗教嘅理解真係好少，唔好意思。佛教有啲咁嘅事㗎，原來尊重嘅話一開始唔應該閹。其實養寵物係終生囚禁緊一隻你3九唔識七同你冇血緣關係嘅生物嘅，係本身都已經奇奇怪怪㗎啦。睾丸嚟講呢，狗蛋狗入，我唔問大家啦，我哋就下次第2集可能做一個完全係大家嘅投稿啊，因為大家其實有收藏好多嘅，我睇開新呢間房我都知道，但係而家畫面上面就係我哋睇咗，我諗大部分應該都係台灣網民恐怖勇者塔收集癖加埋嘅一個 tier list 啊！估唔到佢哋最好嘅收集材料都已經係貓毛啦，只可以講係有啲變態，最唔開胃嘅一集啊！下次再有第2個挑戰者嘅話，再嚟啦嚇！如果你哋想睇翻我哋聊天室入邊對其他嘢嘅評分呢，要撳呢一條片啊！